歡迎翻到嚟啊！塞車聽啊，陪你聽住塞，塞住聽，差啲唔記得，差啲唔記得歌詞。大鑊啊！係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 啊。我係肥仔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嚟講一講呢個嘅電影啊。開電影會係啊，冇錯。因為咧，點解突然間講電影？就係我覺得咧，最近嘅電影好似好睇咗，多咗選擇揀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其實大家都知前排咪好多嗰啲戲院嘅院線都執嘅，最出名就應該係嘉禾啦，係咪？係嘉禾咪執晒啦，冇咗先嘅。黃埔冇咗先㗎啦。咁而家執晒未咧？我都唔知啊。唔係好記得。係啦，咁開始見到好似有收購咗，係好似俾人收購咗啊嘛。係咩？好似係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我亂噏嘅啫，大家唔好信。繼續我哋。係啊，因為咧，我就覺得咧，好似最近有個復甦嘅跡象，唔知係唔係咧？但係咧嗱，老實講，我睇啲電影場次咧，我覺得真係少過以前嘅。我唔知係咪我錯少過覺。以前，我覺得又係。我覺得真係，因為平時咧喺個 app 度碌咧，碌好耐咧都未到底㗎，碌嗰啲電影場次。如果咧碌嗰兩碌咧，係已經就係得呢啲場次啊。即係以前咧係我睇到戲啊咁樣，然之後我哋揀時間咯。而家唔係㗎，而家我哋要就翻電影。佢幾時開我先有得睇？係啊，有少少嘅，同以前黃金時代比，我覺得真係差好遠嘅呢個。係啊，而家冇得咧。以前好爽㗎，即係你行街行到一半咧，仲有9個字之後就開其中一套，跟住而家即刻買咁樣。係可以好即興咯。而家唔得㗎，而家要約定先㗎，睇戲係。要早一個禮拜買定啊，或者早幾日買定，跟住我哋約好嗰個時間一齊去睇啦咁樣。同埋唔知係咪我錯覺咧？而家佢電影場次嗰啲更新時間啊，即係佢話俾你聽嗰個日子咧係冇以前咁早喎。佢而家係約摸一個禮拜內咯，一個禮拜內咯。以前好似你一個禮拜嘅話咧出晒㗎啦，啲電影場次已經係。而家咧佢要你等咯，可能佢開前嘅4日咁樣，4-5日，咁先再話俾你聽所有嘅場次咯。係。但係 anyway 啦，有得睇都要睇啦。係啊，咁最近咪上咗 F1 啦，係嘛？想講 F1 先嘅嗱，首先李生唔係 F1 fans，有錯咧，歡迎直屌。真係嗱，我哋係以一個非粉絲嘅身份入去睇，咁我又覺得幾好睇嘅呢套嘢。我都中意睇嘅，我有諗過二刷嘅，老實講。係啊。你係睇咩版本？因為我睇咗 IMAX，我都係睇 IMAX 嘅。我諗緊好唔好去睇 4D。哇！咪啲人話要同佢一齊揸車啊！啲人話要坐喺北比勒架車度啊嘛。哦，係喎。係啊，所以但係你講咗先。冇，因為咧我覺得咧 F1 咧類似當年嘅 Top Gun。嗰個係咪啊？你覺得嗰個地位似唔似當年個 Top Gun？即係大家都衝住去睇 IMAX 嗰個嗰個感覺。仲要係有堆人係唔止睇一次嘅 Top Gun 嗰陣時。係冇錯。呢套都相信都係。同埋我懷疑，我亂噏啦，好似係咪班底其中一個係 Top Gun 嗰度同一個人嚟？我唔記得咗。唔係，好似直頭個導演就係 Top Gun 嗰個。係咯。呢個有錯請指正。係。但係我記得好似係。做 research 亂噏。OK 嚟。係冇錯。咁所以咧有嗰個當年睇 Top Gun 嗰個感覺。其實幾刺激。係啊。咁然後入場又即係我本身冇抱啲咩期望入去嘅，因為純粹大家講話好睇啊好睇，咁我又衝去睇睇啦。即使自己唔係 F1 fans，我都衝入去睇啦。即係李生之前咧係對 F1 有少偏見。係咩？我覺得好無聊 F1。F1 好無聊。係啊，就係一堆好快嘅車贏咗啲好慢嘅車咯。係咁樣嘅咩？原來。所以覺得係咁。不過 OK 咁，因為放低成見入去睇，咁叫了解多咗 F1 嗰個比賽係點樣嘅咁樣啦。咁然後當然啦，戲入邊嗰個佢描述嗰個場景就即係當然同現實係有分別啦。咁講翻套戲先，咁套戲咧我自己覺得咧，由頭到尾咧佢嗰個節奏都掌握都幾好，我覺得。係咪啊？好緊湊咯，我覺得。真係㗎，我反而咧佢2個幾3個鐘啦，接近。係。我反而佢覺得有俾廁所位人我。有俾廁所位人。有啊，中間有堆文戲嘅喎。哦，係嘅。咁但係嗰個位我又覺得 OK 都好睇啊。唔係因為如果由頭揸到落尾咧，我就會覺得有啲攰。係，即係你揸車揸3個鐘都搞唔掂。係啦，咁何況咁快？何況係畢比特咧，佢仲老過我揸咁耐，佢都叫我去廁所㗎。講笑。咁跟住咧我自己覺得咧由頭到尾，因為佢係
如果你記得咧，就係以一個篇章形式噶嘛，即係其實一個一個比賽咁去噶嘛，其實我突然間醒起咧，我哋唔記得 spoiler 警告。係喎，而家錄翻句先，我哋插翻喺個頭度。唔插啦，唔理啦，不負責任㗎，而家先講咯咪。好啦，而家先 spoiler 警告啦。係啊，其實老實講，而家都仲未去睇嘅，都唔想睇㗎啦。我估你講呢句㗎啦，係咪先？而家都仲未去睇，你都冇資格還 spoil 你啦，係嘛？大佬，而家 IMAX 都播緊第二套嘢咯。人哋等 Netflix 㗎啲人。喂，咁，我覺得呢套戲咧係 deserve 喺 IMAX 睇嘅。我都覺得係。係啦，咁 IMAX 睇到個畫面多啲咧，係震撼啲嘅。最好連埋 4D 睇，我真係有啲。4D 我真係未經歷過，但係我覺得應該都適合嘅。架車應該好坐咯。會唔會蹬嘅咧？一路炒車嗰下係。冇。會唔會成張凳反起？係啦，咁其實 overall 個劇情，你話係咪真係好出眾咧？我覺得唔係。即係好經典嘅嗰啲 underdog，然後上翻嚟頂嘅嗰啲。但我覺得咧，佢算係有新意㗎啦。係，我覺得佢其實的確係。佢嗰個嗱，即係到呢一刻你都仲未棘走咧，真係唔好怪我哋 spoil 你啦。係，我覺得咧嗰個好睇嘅位咧，就係佢講一套一隊 underdog 啊嘛，即係好 underdog 嘅 underdog 啦。乜都輸嘅，車手輸，跟住配件又輸，咁然後佢諗啲屎橋去贏翻上去，我覺得幾好睇嘅呢個 concept。係，我最中意佢嗰個位咧，叫做經典劇情入邊有少少新意咧，就係畢比特係負責輸咯。哦，係啊，我中意佢呢個位咯，佢唔係嗰啲咩由頭贏到落尾，或者咩好勤力，跟住最尾贏咗，佢不是喎，佢一嚟咧就係同你玩揦詐招啊。係，因為我覺得幾新奇嘅對於我嚟講，因為咧其實嗱我本身冇任何期望入去，我亦都唔知道 F1 原來係2個人一 team 嘅。我入去睇嘅比賽形式啊嘛，係㗎，係啊，因為我唔知啦，咁然後我入到去先知，咦原來佢哋2條係一 team 喎，咁然後通常咧以我睇其他嗰啲王道戲嘅嗰啲橋段，一定係喂有個傳奇賽車手過翻嚟入翻呢隊，肯定佢帶住贏啦，係啦，咁然後嚟個啱啱你講嘅 twist 就係，畢比特係負責輸嘅，咁我覺得幾得意。幫手 keep 住用包味嘅策略。係啊，嗰個幾滑稽啊！我記得佢描述得，即係咁喺度炒啊嘛，係咁炒，跟住搞到要出嚟執件、執垃圾，跟住咧就搞到前面啲隊又慢晒啊，咁啊慢慢爭取啲入 pit 機會俾個隊友啦，咁嗰啲啦。咁我覺得幾得意嘅呢啲原來唔係真係快嘅車贏慢嘅車咁簡單，有策略嘅人哋。係啦，有策略嘅。咁之前成日都聽啲 friend 講㗎啦，即係咩又換胎啊，又剩啊嗰啲咧，聽唔明嘅，亦都冇乜興趣。咁睇完之後已經覺得有少少興趣可以睇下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佢係捉得好嘅一個位咧，就係我完全冇 Google 過任何嘢入去睇咧，都唔會話好辛苦。哦，冇錯，因為佢應該佢將佢套戲入邊最複雜嗰樣嘢啊，已經係講個胎啦嘛。就係講換胎同埋軟硬啊嘛，好似係。係啊，即係胎嘅嗰個材質係嘛？嘅款式啦，係啦，款式啦，或者種類啦。咁佢就，但係去到呢度就已經係最盡啦。點到即止。係啦，佢冇將嗰個艱辛嘅程度繼續拉落去。係冇錯。咁所以變咗冇任何背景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咧，入去都接受到。係啦，唔使你事先做功課咯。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，佢做得。因為佢盡量，因為其實好複雜嘅成個比賽，即係如果你要去鑽研到嗰啲，因為講緊F1 比賽係講緊0.0幾秒嘅分別㗎嘛，咁嗰啲工程師啦好犀利啦，就唔同部件啊或者係嗰個 strategy 上邊都有唔同心思擺落去。但係如果你要將呢啲嘢擺去個銀幕度咧，普羅大眾未必接受到，真係會瞓着。即係如果你幻想下嗰個女主角同埋個阿叔喺度講佢啲 strategy 要點咧，話咩第幾個圈至第幾個圈又要點樣做啊？對翼要點樣？真係直接瞓低，直接瞓低，真係瞓嘅嗰度。冇人會睇，變咗 documentary 㗎啦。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個導演都犀利嘅，佢識捉嗰個精髓出嚟，即係足夠複雜，但係咧又唔會令到你唔明。係。咁然後咧就 catch 到你個 attention 繼續睇落去，因為其實嗰啲 detail係重要嘅，但係對於個劇情係咪咁 necessary 嘅未必。老實講，冇人想知嘅，去到只要深少少咧，冇人想知嘅。係啊，佢足夠深令到你知道佢做緊啲咩而 make sense OK 啦，我覺得。係，我覺得佢巧妙地咧做得好嘅位咧，就係佢有某幾個畫面啦，懶係 show 俾你睇一啲好複雜嘅圖像啊，啲動畫啊。
咁但係咧佢係唔會，佢絕對係唔會招落去，佢絕對唔會轉落去。其實嗰部分咧，佢攞嚟做背景，而 at the same time 咧，阿畢彼特咧同阿女工程師咧係做緊佢嘅劇情嘅，即係我覺得佢巧妙地咧，佢係冇嘥過你任何時間，即係佢可以俾你感受到，哇！呢個領域係好專喎，好勁喎，好多人後邊喺度研究緊，但係佢冇嘥緊你啲劇情嘅時間，即係畢彼特係仍然喺度做緊文戲咁樣。係冇錯，我覺得呢個都係做得幾好嘅地方，就係啱啱講點到即止嗰啲位。其實啱啱你講嗰個先就係佢 redesign 啲部件嗰個位啊嘛。咁其實就係個女主角同埋畢彼特喺度傾啦，傾講話啊，畢彼特就想整啲特別啲嘅件 for 一啲特別啲嘅用途嘅，即係可能點樣令到佢哋喺車嘅性能改變底下贏到啲比賽咧咁樣。佢就係點到呢個位就話俾你聽，係啊，如果你幫我整呢件嘢咧，我就做到㗎啦，我就贏到㗎啦。觀眾就係要知道呢樣嘢啊嘛。只要個女工程師幫佢做到呢樣嘢咧，畢彼特就會大機會啲贏到。我唔使明佢點解會可能加呢個嘅找地，唔使明嘅。我聽唔明啊，講真，完全聽唔明。我淨係知道女工程師肯幫佢咧，咁佢就贏到啦。就勝算大㗎，係 exactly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導演做得好嘅地方。係冇錯，同埋不得不講，即係題外話，點解60歲都可以咁型？啲人講咧話佢冇辦法，佢拉咗皮嘅，係啊，拉咗皮嘅。即係點樣樣㗎？佢係咪向後拉啊？即係叫拉，即係耳仔後邊咧開刀，然之後拉翻緊啲皮咁樣嗰啲咧。你同佢對比翻，可能你睇早幾輝級，佢好後生啦。即係而家靚樣同靚樣比啫。你睇翻可能 Bullet Train， 有冇睇過 Bullet Train？ 冇睇。Netflix 都係近幾年嘅。係啦，近幾年早少少嘅片咧，咁會明顯見到佢個老態係有分別嘅。佢係好似調轉咗生咁，佢返老還童咗㗎。咁所以係無可避免㗎啦，男神都要老嘅。男神都要老嘅，咁人哋作為一個型男嘅 icon，都做咗好多年啦。都做咗好多年，俾佢拉皮咯。如果佢真係拉，早知我都係覺得佢好有型。係啦，佢都係好有型嘅，我都覺得。即係講真，陸章如果有佢一半咁型。係，同埋我幾中意嗰個角色嘅性格啊嘛，就係佢感覺係好似就喺度玩玩下咁嘅，好唔正經嘅，但係其實佢腦諗咗好多嘢啊嗰啲啦。你中意呢 type 嘅原來？我覺得係嘅，即係因為一開始都覺得咧，呢條友天才波啫嘛，即係又係 sell 嗰啲嘢天才，咁你入翻去個廢隊咪贏咯，冇乜好驚喜嘅嘢，咁但係有少少 twist 係 OK 嘅，即係其實佢唔係喎，佢唔係純粹叻咁簡單嘅喎，佢有其他嘢，即係例如啱啱講佢用 strategy 幫個隊友個後生仔去贏嘅，咁又可能會幫嗰個後生仔去改善下佢一啲脾氣問題啊，佢 ego 問題啊，教仔係啊教仔，咁所以即係有少少深度嘅。係，我其實最中意佢塑造呢個角色個位咧，我最記得個劇情啦，就係打嗰個啤牌嗰個位啊。佢哋叫咩啊 ？Team building，你哋講嗰個位啊？係啊，大家都唔想出席。但係又俾人呃咗去，迫於無奈出席 team building 係冇錯，嗰個玩 poker 嗰個先，玩 poker 嗰個先，因為你睇落去，哇，其實你都估到佢係做緊啲咩㗎啦，但係你就係覺得哇，就係咁有型咯，即係一個好有經驗嘅阿叔，就係因為曾經自己後生都係啲好 aggressive 啊，好有野心，咁佢所以就讓個位俾呢個後生仔。我覺得呢個塑造又係好立體嘅。係冇錯，咁然後佢由頭貫穿到尾都係 keep 住呢個形象，咁冇突然間崩㗎嘛，呢樣嘢我覺得幾好嘅呢樣嘢。咁啱啱講你個 poker 嗰個先都係啦，即係佢即係有劇透啦，佢特登讓個僆仔嘅，嗰下特登讓個僆仔又見到，佢係想幫嗰個僆仔，其實多話想贏喺個台上面贏到佢咁樣咯。冇錯，雖然之後又搞上房，搞上房嗰啲，咁啊攝咗啲笑話落去，我又幾得意嘅。咁然後喺嗰下其實即係佢搞上房之後，咪攝咗個笑話嘅，話咩佢一定唔喺我間房。係。但係跟住係佢喺我間房啦，係。跟住佢就 twist 翻嘅，就 twist 翻去嗰個 crisis 嗰度啊嘛，即係老闆就上嚟揾佢哋，跟住就同佢講：喂，我哋有 crisis 啊，我哋俾人篤灰。話啲件有問題定唔知點樣？冇錯。咁 bring 咗個 bad news 上去，咁我覺得嗰個節奏
係幾好嘅，即係上一秒係大家歡樂緊喎，開心喎，個隊開始成型啦，跟住下一秒就執個咁樣嘅 crisis 俾你，咁我覺得叫做 keep 住你喺嗰2個幾鐘即吊住你明唔明？唔會悶啊，唔會悶咯，我覺得，所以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咧，冇乜次所謂，真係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位我又覺得佢做得幾好嘅，即係 catch 翻你個 attention，你會即刻 shift 翻落去，咦，我有下個問題啦，佢哋會點處理咧？咁樣嗰啲。冇錯，佢係唔會俾你唞，佢都冇俾觀眾唞。不過比較冇得唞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冇得唞嘅。其實佢由頭揸到落尾。由頭揸到落尾。係啊，咁然後咧，佢有啲位咧就都費事，可能太過累贅啊。佢嗰個即係叫前翻少少咧，個後生嗰個受傷噶嘛。受咗傷之後咧，佢係用一段 montage 嘅形式嚟播。有冇印象？即係一啲碎片嘅片段。哦，我知你講咩啦。一邊咧可能就喺度揸緊車啦，跟住一邊咧就喺度 rehab 緊，喺度 rehab 緊。我又幾中意嗰啲咁嘅表示方式，即係佢話俾你聽，又唔使用太多嘅對白嚟話俾你聽，佢哋一方面做緊啲乜嘢，另外一方面又做緊啲乜嘢咁樣咯。咁然後啲歌好撚好聽。係咩？啲歌好撚。死我冇留意，我成日都。咁你去聽翻個 album。可以聽翻嗰啲 soundtrack 先。聽翻個 album，嗰個好似係 Lose My Mind 嗰段。OK，幾好聽嘅嗰啲歌。係啦，咁個 montage 係我覺得 montage 係幾好啦，因為其實佢不斷咁重複話啊，佢哋點樣努力去爬名次嗰啲，其實有啲悶噶嘛。咁用呢個方式咧，喺一段好短嘅時間話到俾你聽，佢哋之間個 achievement 同埋佢哋之後點樣做 rehab 嗰個過程咧，有幾好嘅，叫避開咗呢啲有機會好悶嘅位，我覺得。係，都 true，因為我最中意嗰個畫面咧，係佢個鏡頭對住個車手穿過個軚盤嗰個畫面，呢個角度有冇印象？我唔知點解我中意呢個角度。你係講正面望住個車手㗎，正面望，然之後你望住佢扭軚嘅。有，係咪佢比賽緊嘅？係比賽緊嘅時候，係，即係我面佢啲賽車嘅畫面咧，我最中意係佢呢個畫面啦。我覺得同佢係好近啊！我同阿北比度好近啊！你坐緊佢架車。係啊，雖然係倒轉坐，好似坐巴士咁樣樣。坐喺個車頭影翻佢。係。我望住佢扭軚嗰個樣，我覺得好有型。係啊，同埋佢哋好似係真係落去揸嘅喎。係咪啊？係啊，不過聽講就係用 F2 嘅車，即係叫做下一級嘅嗰個速度啦。咁但係佢哋係落場真係自己揸，即係好似嗰個2個主角都係嘅。咁當然其他嗰啲賽車手就真係嗰啲 F1 嘅賽車手啦，Max Verstappen 啊，嘅咩 Lewis Hamilton 啊嗰啲咧，全部都係真係喺 F1 而家活躍嘅車手嚟嘅。哇！佢請得晒佢啊，好啲我都仲認到佢哋個樣。不過咧，我覺得有個好好笑嘅位講起嗰啲車手咧，就係因為咧一開始咧，我冇記錯。佢係而家一個好勁嗰個就係 Max Verstappen 啦，即係而家現實世界咧都係叫做排頭嘅。咁然後咧，我記得喺 Across 佢咁多場比賽入邊咧，個戲入邊咧，佢好多場都係贏緊第一嘅。咁贏緊第一咧，但係突然間去到個臨尾咧，佢咪同一個車手對決嘅，個僆仔同個車手對決噶嘛，突然間變咗 Lewis Hamilton。點解咧？跟住我 recall 翻一開始係 Lewis Hamilton 做 production 嘅。呢套戲係啊，係呢套戲又係佢做 production 嘅，跟住我諗，咦呢條撚樣想攝自己落去做 final boss，會心微笑咗一下呢個。哇好嘢喎！呢啲你有做功課先至知。唔係因為呢啲出名嘅車手我都識嘅，但係我只不過冇乜睇，同埋 Hamilton 個名都應該由細聽到大㗎啦。係呢個淨係有聽過呢個咯，反而係 Max 就係好後生嘅，而近年都係比較勁嘅嗰個人嚟嘅。太多啲 meme 啦，網上邊睇得太多啦。佢嗰隻好經典嘅歌可以去 search，咩嘟嘟嘟嘟嗰隻。我真係冇，我 IG 冇呢啲。可以去睇睇呢啲好多啲咁 reels 係啦。咁所以 overall 我覺得咧 F1 咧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好睇嘅。咁當然對於愛車嘅人嚟講，一定係好好睇㗎啦。係咪咧？嗱，我反而係咩？係咩？唔係喎！你話愛車嗰啲人咧，一定喺度挑嘅喎，一定啊！呢個比賽都假嘅，冇 include 啲咩落去。我純粹講話，如果係普通中意車，唔係話特別 F1 嗰啲，因為我身邊都有嘅，即係冇特登追 F1，但係有揸開車啊或者中意車嘅，
佢哋覺得好睇嘅，會有個刺激喺度嘅。係因為速度感啊嘛，個速度感好油嘅。你有啲 shot 咧係喺個driver 嘅膊頭嗰度咁射出嚟，好似同佢一齊揸緊咁樣㗎嘛，係啦。咁同埋臨尾嗰段咧，咪揸到冇聲嘅。係啊，不比特咪揸到冇聲嘅，係啊，佢好似 flying 咁啊，你都有個 flying 嘅感覺。不過咧，我睇到嗰個位，我記得咧，我係好乸驚佢突然間又炒車。係咪你話諗住佢係咪鋪緊啲咩？鋪緊炒車咁靜係咪突然間嘭呢個？係啦，如果係咁咧，就真係好可惜。但係佢係有機會發生嘅，喺我嗰個腦入邊，佢係有機會發生嘅。佢前面鋪咗好多，有咩有手震定唔知點樣？係啊係啊。佢有好多嘢噶嘛，同埋係咁重複講話佢有 PTSD 嗰啲咧。係，同埋冇攞副啤牌定咩唔記得咗咯。係臨尾嗰段執唔到啤牌。係揾唔到副啤牌係。係啦，咁有好多呢啲咁嘅嘢，係咪鋪緊佢會又炒車咧？咁啊好驚嘅嗰下睇住，咁但係後尾好彩，佢贏咗嘅。係冇錯。贏咗嘅，咁都好啲。咁咪叫圓滿畫咗個句號啦。係嗰套嘢，咁所以 overall 我好睇嘅呢套嘢係，而值得入去睇 IMAX 嘅。我想二刷添喎，真係想二刷。好啊！我想坐畢比特架車，再坐多次佢架車。但我有位睇唔明喎，佢副啤牌係寓意緊啲咩？我唔知啊，其實係咪專登？其實我都唔知，但係嗱，我 catch 到個意思就係佢每次都會抽張牌，佢永遠唔睇嘅。係啊，佢到贏嗰下先睇嘅。咁係咯。佢除咗係好有型喺度飛牌之外，我唔知嗰副嘢嘅作用係咩？有冇啲人嚟睇得明可以話翻俾我哋聽？係應該有意思嘅，我諗。我諗係啩？定係純粹配合翻佢嗰個賭徒嗰個？除咗11歲之外，佢係賭錢噶嘛，同埋佢角色係咁賭錢，咁係咪叫做配合翻咧？咁唔知啊。但係有啲人係咪又唔可以話迷信嘅？但係有啲儀式會做俾自己噶嘛。好似呢個好似有原因嘅喎，即係個儀式咧，唔係因為迷信咯。儀式咧，點解啲人喺比賽之前啊，或者重要事情之前會做一個儀式咧？就係掌控熟悉感。即係入翻去嗰個模入邊係嘛？係啊，因為咧佢對於啲比賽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多unknown噶嘛，自己緊張啦。但係佢做翻一樣自己日日都幾乎會做嘅事情，就會覺得呢個就係我平時好熟悉嘅一個環境或者一個 routine 嚟嘅，咁然之後先至去入去比賽。我覺得會唔會係反而係佢做完嗰個動作之後咧，佢就習慣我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咧，我就係去比賽嘅，我就要進入翻去嗰個 mode 啦。亦都我覺得兩個原因都係啦，呢個好似都係嗰啲咩，我唔記得咗乜嘢球類比賽咧，唱戰歌㗎嘛。係咪唱七人欖球？黑卡係咪？其實佢 exactly 嘅兩個原因，咪就係呢兩個原因咯。原來係咁樣。咁會唔會畢比特都係咁樣咧？即係佢抽完牌之後攝落去，就係一個儀式。我唱完我嘅戰歌，抽完副牌啦，就係。佢就進入嗰個賽車手嘅狀態。贏晒你哋班友啦！係啦，我飛車啦咁樣。係啊，真係再要講多次，佢真係好型，真係好型。講真係好慘，同埋咧嗰一隊咧。永遠都係望佢邊度，個太陽就曬去邊度嗰對眼。佢到眉，佢俾佢皺少少嗰個咁嘅眼神咧。即係個原因係心碎嘅眼神，好似有啲愁緒咁。係有少少愁緒，但係其實我後尾我諗通咗。其實佢係俾自己嘅光芒曬親，所以先至長期皺住到。太過耀眼啦！太過耀眼，佢自己都實在。冇錯，絕對因都係咁樣啦。唔係呢個係唯一原因啦。係啊，冇第二個可能性。所以不敢想像咧，喺輝級嗰個年代咧，嗰啲人係點樣迷到啊？哇，好正啊！我諗係咪真係會去到咧，見到佢真人會暈低嗰個感覺？係啊，好似嗰個咩雷神啊嘛，雷神嗰個傳說都係咁樣噶嘛。我聽過係 Michael Jackson。係咩？係啊 Michael Jackson 咩出場演唱會啲人係暈低暈低，真係暈低啊！係啊，好癲㗎。嚇？OK，因為我聽嗰個咩北歐神話就係話雷神係。即係出嚟啲女友。你講真係嗰個北歐神話真係嗰個女神。係咁樣，我唔知佢有個咁樣嘅形象。有咩去到電影有嘗試擺過呢樣嘢落去㗎。係啊。佢有個位咧，唔知點樣咧，甩晒啲衫。跟住啲女全部瞓低晒咁樣。瞓低晒嗰個。係。所以哇，畢比特。當年啊，係點嘅樣啊？當年啊，佢嗰件
我突然間醒起咧，我唔知係咪專登啦。F1 套戲咧，佢嗰副有顏色嘅眼鏡，有冇留意佢久唔久戴咗副紅色眼鏡？係。其實輝級有咩特別啊？冇，純粹以前去套戲都係咁樣啫。佢以前有戴嘅咩？有㗎。佢有戴眼鏡嘅，我記得，但係有色眼鏡一樣。有色鏡片，唔 exactly 係嗰款嚟嘅，但係純粹就係哇好型啊！點解陸章戴翻副眼鏡都仲係咁型啊？因為佢係畢彼特。因為佢係畢彼特，唯一爭在嘅係應該冇以前嗰6嚿腹肌。佢可能輝級嗰陣時嗰啲腹肌應該冇咗㗎啦。冇咗㗎啦。好難 keep 㗎啦！紅色褸唔扣褸咩啊？唔係就赤裸上身着條褲嘅啫嘛，跟住擔口煙啊嘛，跟住就落去打㗎啦嘛。係啦，當年如果有機會見到啊，我應該都會變攣啊！係啊，真係啊，真係啊，我都想瞓低嘅啫。就係咁樣咯，就係咁啦。OK， 係啦，F1 的確好睇，的確推薦。我哋呢集，我有成日我哋呢集想去擺前啲出喎。冇所謂啊，可以啊，因為近期啲啊嘛。係啊，好似係咪要近少少？哦，得，可以。係啊，我哋無啦啦變咗打手，無啦啦變咗喺度幫人 F1 打手咁樣，收廣告費。冇錢收嘅，anyway。係咯。哇，咁去到呢度咯，係嘛？所以總結就係 F1 好睇。Brad Pitt 好型。Brad Pitt 好型，係冇錯。呢個結論。要入場瞓低。入場瞓唔到低賽架車。強烈推薦啊！咁啊，大家睇完之後翻嚟可以再傾下啦，有啲咩嘅新嘅諗法？冇錯啦，我哋又好煩咁樣講一次，我哋有條 form 可以寫嘢俾我哋咯，寫咩都得。係啊，你想讚 Brad Pitt 好型又得，你想讚自己好型又得，都得。不過最好有圖。係有圖嘅更加容易啲明白。如果唔係冇嘢好講。唔係，如果唔係我就當你係 Brad Pitt 㗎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咩想 share 啦。係咯。咁啊喺個 description 度揾我哋條 link 啊。冇錯。就是咁樣。好啦，咁記住下個禮拜再翻嚟啦。我哋實車聽。好。就再見。拜拜。